禮拜六朝早呢就係、是、要去報道啦，又係吓、啊、大埔九屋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我有七宗罪啦，而家得返六宗啦，因为有一宗係打七个大波 man 啦，咁就罚咗我3000蚊啦。本来已经有2000蚊喺嗰个法院嗰度做保释金㗎啦。咁而家加埋加多1000蚊，咁啊磅咗3000蚊就俾啊即係法院嘅。咁就当日呢就8月18号啊，即係礼拜二啊，应该係嘛，上个礼拜二啱啱过咗个礼拜二。咁就成个庭呢真係好多嘅支持者嚟支持啊，多谢各位香港人啊，爱戴即係公义民主自由人权法治嘅香港人啦。咁就大家都唔驚上法院啦，大家都唔驚俾差佬拉啦，大家都唔驚2000蚊嘅限罪令告票啦，因为大家都要寫嗰个嘅抗辩信啦，大家都識寫啦，係咪，我而家都識背啦，本人某某某身份证号码几多几多几多将会就告票个告票嘅 number 提出抗辩，故事嘅故啊，不会交出2000元罚款，跟住签名日期，咁就寄去边度呢，寄挂号信去湾仔军理厂街1号警察总部30楼中央交通违例检控组，佢得即係当我哋抄牌嗰啲啊，抄牌好耐都唔交告票啊，咁就叫你抗辩又好，叫你上庭又好，乜都好啦，嗰、那个地方。如果你唔记挂号呢，你亲身攞上去呢就自己攞去都得㗎。咁啊，我就上个礼拜攞咗个抗辩信去啦。以前好耐之前有个法官讲过一句说话真係好。以前啲法官佢讲一句说话，佢话以前成日捉小贩㗎，嗰啲无牌小贩，香港穷㗎嘛，好多人喺街度卖，而家叫车仔面啦。以前你知唔知叫咩面㗎，嗰啲豬肠、豬蓉、豬皮啊，鱼蛋、鱿鱼啊，牛筋、牛腩啊，酸斋啊，嗰啲呢叫咩面啊，嗰啲叫做喇喳面。所以有套电影定有个广播劇叫初恋喇喳面嘛，嗰啲喇喳面就係而家今日嗌嘅车仔面。今日就成嚿水一碗车仔面都有，有冇食过，深水埗嗰间好出名。以前啲车仔面呢就即係几蚊碗嘅啫，我哋僆仔食嘅时候，哇，咁你就知道即係以前讲开喇喳面嘅。喔、哦、讲以前个法官，佢话以前啲无牌小贩呢就无牌嗰啲呀，就周街呢就捉嗰啲小贩㗎嘛，走鬼呀、啊、咁。捉晒佢哋上法庭呢，佢哋就要抗辩嘅，但系好多小贩咧都唔抗辩嘅，啲小贩就诶、哎、算啦，俾翻即系差零两差嘢，俾你充公晒嗰架车仔啊，咁啊算啦，咁啊俾交咗个罚款啊算啦咁。以前个法官话，如果所有呢啲无牌小贩上到法庭，佢都抗辩嘅话咧，个法院就会瘫痪。咁呢个系咪抗争咧？呢、这个梗系抗争啦，你话系咪抗争啦？所有599之2000蚊嘅告票，我哋都唔交，写抗辩信上法庭抗辩。佢唔会将所有人带上法庭，佢会将我带上法庭，就等我作为第一单案例。呢单案例呢就係、是、即係抗辩佢599支嘅。所以我礼拜六日呢未停过啊，而家係就算係冇咗个选举，其实我而家当有选举咁做街站，你知唔知，即係有啲人话你哋嗰啲民主派唔好淨係讲去定还是留啦，係咪，即係去咪走咪走囉，留咪留囉，咁样唔好分化啦，剩下各样。我就而家就当9月6号仲有立法会选举咁样去做街站咁滞。所以6日呢你都见到我开呢一个健康讲座，我个叫啊。健康讲座当然係牵涉即係、就是、要反对个健康码啦。反对健康码系咪抗争呢？梗系抗争啦，不合作运动。对于政府攞出嚟嘅所有嘅嘢，我哋都系反对佢，我哋唔合作。能够唔同佢合作我就唔合作，能够最后嗰日先交税我就最后嗰日先交税，能够唔交税又唔交税系你未试过嘅。有啲嘅后生仔话：我哋抗争，我哋唔交税抗争。啲僆仔未试过唔交税，唔交税抗争系点嘅咧？我有机会再同大家讲啊。未试过唔交税，唔交税抗争系点嘅咧？我有机会再同大家讲啊。唔交税抗争，其实个政府会做啲乜嘢咧？知己知彼，先至百战百胜噶嘛，正所谓系咪？咁我就讲到礼拜六日嘅健康讲座啦，星期六我会去到乐富啦、竹园啦、黄大仙三个点。星期日呢我会去到牛头角下村、丽晶花园同埋九龙湾地铁站。Boy, B 嘅啫 ,AB 嘅 B 出口。咁啲差佬你要嚟搵我你就嚟搵我啦，係咪，咁你可以拉我。
你拉我咪俾48小時你咯，咁就下個月翻嚟踢補咯，都係咁咯。呢個係我嘅成本，差佬係冇成本嘅。你當然可以做，但你做做下都覺得自己哇，好似好戇居咁啊！呢個就係我嘅抗爭方法。我覺得除咗議會抗爭之外，街頭議會內外抗爭就係我哋人民力量嘅招牌嚟嘅。OK， 咁就而家我哋報道啦，大埔九屋啦，逢禮拜六中午嘅時間。咁我哋報道嘅呢單嘢咧，就係剩翻6宗罪啦。有一宗就打大波名啦，罰咗我三叉嘢啦。咁啲當其時禮拜二嗰啲庭上嗰啲人就抵打啦，3000蚊咁。我話唔好打人係唔啱，唔好打人。咁至於要點樣人，大家自己諗啦。我唔會講，唔好打人啊，知唔知 ？OK。咁另外6宗罪係咩咧？6宗罪另外有3宗咧，就係9月14號。9月14號咧。陳志全嗰郭偉強都要上西九喎，9月14號，咁啊撞咗我呢單喎，唔知係咪專登嘅喎？等我哋分開兩邊啊嘛，就冇得集中啲即係功力啊嘛。咁9月14號咧，我又翻去西灣河啦，咁就審我3單即係案件啊，3宗罪嘅。咁另外9月25號咧，我又翻去粉嶺裁判法院，粉嶺啊釘官俱樂部嚟嘅，你都知啦，即係有個姓蘇嘅法官喺粉嶺，就係、是。而家林卓廷都好似投訴緊嗰條友，話嗰架 Aston Martin 英國車嚟嗰架，黑色嗰架，白色嗰架就係 Tesla 啦。Tesla 嘅老闆係全球第四大富豪啊！呢架白色嘅 Tesla， 美國嗰個 Tesla 嘅老闆，黑色呢架就 Aston Martin 英國車啊。咁啊，幾多身家？900億美金啊，即係7000幾億港紙啊嘅。新格啊 ，Tesla 嘅老板。好啦，讲翻我3宗罪，另外3宗咧就去粉岭，9月25、9月14嗰3宗咧就去西湾河，咁就都系以言入罪嘅，即系我都系讲叫闹政府啊、闹差佬啊、黑警死全家、光复香港时代革命啊嗰啲啦。咁就话佢 boot 架 Aston Martin， 几劲啊！大家 Tesla 嘅起步都可以同佢差唔多，其实。咁啊。大家嚟支持我咧，9月14號就去西灣河，應該係下晝2:30。9月25號嗰粉嶺咧就朝早9:30，一個係下晝班，一個係上晝班。咁啊，大家留意啦。咁啊，我差唔多到呢個大埔港屋咯，我喺度報到咯。報到幾時啊？報到我呢6宗罪咧全部審曬，或者我坐監，或者無罪釋放，或者嗰個嘅即係檢控官即係鄭若驊嗰班賊碌。是 drop case， 咁我就唔使再嚟報道，同埋我就有10皮嘢保釋金喺粉嶺噶，你記得噶嚇。咁啊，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哋人民力量。其實你哋唔係淨係支持人民力量咁簡單，你係支持香港嗰種嘅抗爭嘅精神。即係上年選舉有啲後生仔贏咗，佢話自己係抗爭派，佢就冇當人民力量係抗爭派。咁我話人民力量唔係抗爭派，人民力量係打出建制派，同埋人民力量。本身就是抗争，陈志全和我议会内外抗争。礼拜六在我的健康街站健康讲座，再见大家。啲差佬，你嚟我嗰个健康讲座，你可以练大胆，因为好多差佬会围住你啦，用嗰条橙色带啦，即系等于721、831翻翻去元朗去太子一样，啲差佬会系围住你啊，会系又吓你啊咁样啦。咁我哋练大胆咯，俾佢抄身份证咯。我身份证其实全世界都知噶啦。我的電話其實全世界都知嘅啦，我住喺邊其實全世界都知嘅啦。有啲人問我：喂，你有冇許志峰啊？咩譚文豪啊？咩啊？志峰啊？嗰啲咁有人跟你啊？後尾啊？我點知俾人跟啊？我俾人撞車撞我個啰柚，幾乎反車添啦。上年4月嘅時間，如果大家記得睇翻《蘋果日報》，咁樣就我都冇報警嗰次。咁我驚唔驚？我唔驚。我有冇俾人跟啊？我唔理嘅，跟我嗰啲。如果跟我嗰啲，我同許志峰嘅處理唔同，我會敲佢玻璃，請佢落嚟飲啤酒。有咩想影我，有咩想問我，我哋一路飲啤酒。你知酒醉還有三分醒咁，醉醉地同你講嘅嘢係零舍過人。哇，好多狗車啊你嗱，因為接近呢個大埔狗屋，特別多狗車。咁啊，下晝喺健康講座見大家，係咁先，拜拜。